呢一身大家就知道啦，今日咧就叫做大廚教煮餸環節。我哋今日咧過到嚟江南西嘅小茶樓呢一邊。呢間粵菜啲師傅 OK 嘅。咁啊當然啦，上邊咧有條龍躉咧喺度等緊我嘅啊。咁啊同大家一齊分享好家常嘅一個做法據聞啊！真係開心死，我都唔明白。小茶樓嗱，呢間咧大秋嚟過嘅，主打精緻嘅摩登粵菜啊！黃魔王阿華記阿華哥入行咗20幾年嘅。上一次我睇阿大秋嚟過呢度，大秋嚟過，好後生嘅。阿華哥，嚟，龍躉咧？龍躉喺裏邊。今日整個咩做法㗎嘛？做一個新啲嘅做法，屋企又做到嘅。OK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喺屋企試下做咯。試下。今次教大家咧就係整一個喺屋企都做到嘅酒樓版嘅餸咯。咁啊，你哋可以跟住我哋嘅配方啦，又或者係買一啲現成嘅蒸魚豉油都可以做到，可以食到酒樓裏邊嗰啲味道咯。蒸魚咧喺屋企無非都係薑葱蒜啊啲淋沈嘢嘅啫。咁啊，我哋都要慢慢咁樣處理㗎啦，係咪啊華記？咁啊呢啲葱咧，基本上就應該市場嗰啲就簡單得㗎啦。係嘛？但係一般屋企咧就好少咁樣切嘅，咁我哋咧就即係啲新嘅切法。就教佢哋一般酒樓嘅切法啦。酒樓嘅切法，嗱各位，你哋屋企咧可以升級到咯喎。酒樓嘅切法係點樣嘅？長啲，長啲係啊，長啲。咁我哋先有幾長咧？切咗一半啦。我有一半。啊，我以為唔要呢啲添。跟住咧就將佢唔係，將佢咧攣下佢。攣佢，點解要攣佢咧？因為我哋要摺埋佢，要摺埋佢，同埋咧哇！阿倫，哇！就越緊越好嘅。哇！我聽到嗰啲咁嘅葱喺度叭叭聲響，跟住再嚟咁樣切。係啦。哇！咁一路切一路走啦嚇。喂，咁樣切薑葱正喎，情一下，啊原來咁切，擺出嚟會好睇好多，同埋幼好多。 OK 喎，我哋去其他地方食嗰啲撈麵啊，嗰啲薑葱撈麵啊，佢哋都係切成咁長一條嘅。咁我哋而家切下個大葱啦。大葱，好大力咁樣屈下佢，哎呦！呢個椒咧最主要我嚟擺嘅啫，就撈埋一齊。OK。因為今次我哋整嗰個咧就係要比平時屋企啲蒸魚要有啲美感啦，賣相要靚啲啦。即係啲擺盤嚟嘅啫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各位靚仔靚女喺屋企咁樣整嘅話咧，喺你另外一半心目當中絕對係有加分嘅。斤2、3咁都 OK 㗎，咁啊大家攞條斤4翻嚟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開始即係將條魚處理咗先啦。係。呢一家我哋唔係原條嘅，咁我哋就先將嗰個骨起咗。好。咁啊，剩翻啲肉。好。咁啊冇骨嘅，今次我哋做個做法。尾嗰度反鋸上去咯。係啦。咁如果你驚跣嘅話咧，就攞條布搭住佢咯。OK。咁啊好啦，成塊肉嘅起晒出嚟。呢兩嚿就係呢兩塊就係龍躉肉啦，純肉啦。起肉唔困難嘅，咁啊一般如果你湯慣魚啊做慣咧，其實都唔係話好複雜。咁啊我哋起雙飛啦，開始。誒呢個好，哇！呢個好展現功夫嘅，即係話中間一刀再嚟一刀咁樣樣，即係好似個花瓣咁樣整開。而家一般嘅做法咧，喺屋企咧就咁起片都 OK 嘅。我哋今次呢度一刀俾佢。好。咁係咪咧？佢一陣要成個凍翻起身嘅。哦。有鹽啦、糖啦、味粉啦、跟住雞粉啦。咁啊，另外我哋就放啲胡椒粉落去，同埋又去下啲腥味嘅。咁啊，仲有就係我哋用個蛋白咯。咁啊，俾少少蛋白。即係酒樓嘅做法，你屋企全部揾蛋白去整，但係升級啦，呢啲係好事嚟嘅。好啦，跟住最尾又加啲三粉。三粉同蛋白咧都係令到佢滑身啲啦，整出嚟。咁我要醃幾耐咧？咁樣？醃佢10零分鐘。有啲金針啊，同埋嗰個木耳飛一飛水先。哦，要飛水添啊！咁就俾啲金菇落去先啦。OK。所以我哋就調味啦。其實都係嗰幾樣嘢。係啊，咁啊俾少少麻油。
咪撈先撈咗佢先。啲配料啊，佢哋都要揾一啲，都要先飛水，之後再俾少底味俾佢，擺盤啦，佢哋攞去蒸啦，就咁鋪上去。係啦，我哋就鋪上去。因為佢已經起咗片咧，蒸嘅時間咧就唔會好耐嘅。咁啊呢個咧就我哋一路鋪落去。啲魚片再蒸多4分鐘咁咧就會成個熟晒嘅。魚頭會比較耐，要蒸耐少少咁啊，所以我哋要先蒸咗個魚頭。我哋一般咧酒樓嗰啲豉油咧就會處理過啦。如果你屋企一般用咧，就可以嗰啲蒸魚豉油。嗰啲蒸魚豉油咧，我哋就輕輕埋一埋佢。我哋俾埋啲青紅色粒。你應該唔食㗎啦，你一成日食㗎啦。個豉油係幾香嘅，最緊要係嗱，首先係大牙先嘅，咁然之後佢個滑係滑喺邊度咧？咁當然就係你嘅處理啦，加下啲蛋清啦，同埋加下啲咁嘅生粉，去令到佢更加之滑溜。佢滑，跟住然之後每一種嘅食材啦，包括嗰啲咁嘅金針菇啦，包括嗰啲咁嘅木耳啦，全部都有少少底味，呢個好緊要嘅一件事。我哋屋企處理嘅話咧，我哋未必會將呢啲嘢落底味，咁可能就會要嗰啲咁嘅伴碟咧，可能就要吸嗰啲咁嘅醬汁啦。但係呢度咧，你嘅醬汁咧唔算話太多，甚至乎話叫做核心添，因為佢嘅醬汁叫稀少，所以咧啖醬汁咧飲嗰啲咁嘅魚啦，飲埋嗰啲咁嘅配菜咧嗰啲嘢咧，唔用龍躉得冇？唔用龍躉其實用東星又得，用好多魚類都得嘅。你就算唔將佢嘅賣相唔擺，咁啊用其他魚類都可以咁樣做嘅。即係盡量就唔好用啲太多骨嘅魚咯。係咯，屋企咧自己一般處理嗰個魚咧，如果你係起唔到雙飛嘅，其實你起片就已經可以㗎啦。都冇問題嘅。係啊，都冇問題㗎。起嗰啲魚片嘅時候咧，都係比較薄嘅，咁啊所以就唔會話太大差距。咁啊，如果你話成條原條蒸咧，就會有啲差別咯。因為酒樓嗰啲始終都會係大火啲啦，啲蒸氣會有翻咁上下咁嘅力度啦。個豉油咧整得比較複雜啲啦，俾家庭。咁啊，我哋都可以教大家點整嘅。咁啊，你哋可以跟住我哋個配方啦，又或者係買一啲現成嘅蒸魚豉油都可以做到。如果我哋平時屋企蒸魚嘅時候咧，嗰啲豉油咧係水汪汪咁樣樣嘅，咁所以就唔會話咁入味。咁我哋就會覺得有傳統冇正宗啦，咁啊變咗我哋好多時都會創新。一直以嚟我哋個核心都係想創新，將啲傳統嘅嘢再重新包裝過佢，令到佢出嚟嗰個味道賣相都會比其他嘅店獨特啲啦咁咯。